買咗一套房俾佢個女，我覺得唔係幾啱咯。即係你覺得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老公都有一套嘅而家？係啊，因為之前咧佢都買咗一套俾我未來老公咯。佢買咗一套俾你老公，然之後就買咗一套俾佢女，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咁關你咩事咧？咁我作為一個媽咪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作為一個媽咪，我買咗一套樓俾我自己個女，等佢出嫁，有乜問題啊？買一套房好貴嘅喎，佢依家剩低冇。咁我自己個女佢幾貴，佢生出嚟，我希望佢有幸福，我自己努力嘅，我自己努力買揾到嘅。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哋自己有女嘅，你有能力嘅，你會唔會買一套樓俾你自己個女啊？咁你已經買咗一套俾自己個仔啦，我唔會分偏心嘅。我答下邊嗰個姐姐，你知唔知佢嘅意思係乜嘢啊？佢嘅意思即係話佢外嫁女，佢應該一毫子都唔應該攞，所有佢未來老爺奶奶啲錢咧，全部都係歸佢對孖胎嘅。佢個姑仔咧攞親一毫子咧，佢覺得係最大惡極，真係有。你聽唔聽得明啊，美露？我明啊，但係佢嗱嗰個姐姐咧。嗰個匿名姐姐咧，你有好多嘢係未發生噶嘛？咁如果你未發生嘅嘢，你已經諗到佢個女唔可以攞1毫子嘅，咁你嘅諗法一定係唔啱啦。但係如果你諗下喎，如果你真係生咗對孖胎，咁你嘅奶奶或者再買層樓俾你個孫都唔定噶嘛，係咪？咁咪大家開心咯，係咪？其實我等到買一層樓俾個孫都唔知幾時啦，係咪啊？除咗買樓之外，你仲有乜嘢要講入啲啦？你除咗話佢好買層樓俾佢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嘢啊？我依家就想小妍姐姐，即係話我就叫佢老豆老母將個套房收翻嚟，將佢細妹嗰套房改喺我同我未來老公嘅名下咯。你早啲瞓好啊！你我名字我就唔講啦。你早啲瞓啊！你早啲瞓啊！你邊度人嚟嘅？你咪食得多大頭菜啊！我覺得我冇錯啊！我為我自己未來嘅2個仔嘅留啲後路啊嘛，冇錯。我而家冇乜忙，我望你老爺奶奶而家喺下邊聽到你所講嘅嘢，俾佢知道你呢啲咁嘅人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有呢啲咁嘅新抱，我我掃把掃咗你出門口噶。我幾時同你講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連咗上嚟咧，人哋父母點諗咧？就係話俾你知，沒有心別再拖。好心一早放開我個仔啊，因為佢唔想一直咁坎坷啊。或者我可以唔同我個仔住，唔同你住嘅，啲錢我自己過。你睇唔睇我柒就我同你講，我以後我自己揾保姆，我自己揾人去照顧。你自己死佢有能力嘅，你自己攬去養2個小朋友，你嫁俾佢人，唔係嫁俾佢，你唔係嫁俾你家婆嘅，你嫁俾佢仔嘅啫。但係佢哋2個以後養老都要靠我哋噶嘛。我同你講，我有錢我使過乜我養老啊？發瘟嘅。我覺得養兒防老，我哋係以後都係要養佢哋嘅。佢留俾我哋好正常啊嘛。你都唔夠佢有錢，佢使乜鬼你養咧？唔係啊，我係唔夠佢有錢。好彩係未來老公、未來奶奶，好彩係未來2個字啫，真係冇升遷咯。我哋已經定禮噶啦。我問你啊，咁人哋阿媽買套樓俾佢個女，關你測試啊？又咪要你1分錢？點解唔關我事啫？點解關你事啫？我問你。我已經同佢仔定禮噶啦。咩叫定禮啊？咩叫定禮啊？其實一個訂金啊，過咗大禮啊，過咗大禮啊，過咗大禮未啊？過大禮即係點啊？過大禮。佢即係啱先佢講話俾得12萬8禮金你係咪？係啊。你即係話上門提親過大禮嘅意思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我問你啊，就算俾你結咗婚之後，你包保唔會離婚嘅咩？係啊，咁長遠嗰啲事係咪？我唔會。係啊，你都話咁長遠啲事講，你仲諗埋咁多做乜啫？你不如你而家先去咁頭啊！嗰套房佢過嚟我名下就唔長遠啊嘛。點解過你名下啫？憑咩啫？我問你。憑我就係有咗雙胞胎，係佢未來新抱，我覺得我冇錯啊。咁人如果係嘅條件好嘅話，我都唔會跟佢個仔一齊啊。問你啊，今日你老公唔可以出去揾人生啊？呢個人咧，遲早自己害死自己，我話俾你聽。咩害死自己？已經害死自己啦！佢上嚟啊！即係再係咁樣，佢自己。咁你嘅奶奶佢係一直你嘅未來奶奶同埋未來家公係一直唔同意係咪？一直唔願意要求嗰層樓轉翻過去你哋個名係咪？佢阿媽梗係唔同意啦，佢媽就話已經俾咗佢個女啦。我想問咧，妹妹係你叫你奶奶過你個名啊，還是你叫你個老公叫你奶奶過你哋個名啊？係邊個出口㗎？我叫我老公咯。哦，即係你由頭到尾冇出過聲㗎？點解你唔出聲嘅？佢冇資格出聲啊，菠蘿包。我知佢冇資格啦，我就話叫你啦。而家你做咩？而家唔同你奶奶講啊？你用你自己把口嘛？喂，奶奶，我教你招。我個頭就係小妍姐姐咯。我而家咪話你咯，啲錢喺我銀行，你夠膽出聲？唔係菠蘿包，等我教你。你講。女人無非都係3樣嘢嘅啫，
一咩二咩三咩，你做埋三套嘢嘅話就一哭二鬧三上吊啊！係啊，真係講呢啲做乜嘢啊？帶住個肚，你仲搞埋晒咁多嘢嘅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如果係咁愚昧嘅，咁係唔會繼續，即係點講咧？你老公咁愚昧嘅，人哋老豆老母咧肯定會分開嘅。係啊，你如果而家你叫咗你老公出聲未㗎？請問你？應該照到你。我老公都照顧我啲情緒價值啊！我我而家問你，你叫咁你老公係點諗？你老公係咪叫咗你你老公有冇同你奶奶講咗未？佢已經同佢媽講咗啦。咁點解佢阿媽咪點諗啊？佢媽就唔係咩咯，唔同意咯，就係爸爸咧佢爸爸冇出聲啊。咁點啊？咁人哋都唔同意，強扭個瓜都唔甜嘅。佢以後就知味道啦。我依家唔爭取我。你明白點解菠蘿包佢會笑啫？因為佢老公已經佢慫恿佢老公同佢奶奶講咗，代表佢老公已經同佢嘅妹呢世應該都唔會和噶啦。唔好關係啦。係啊。如果我個仔同我講話咁樣轉個妹嗰陣啦，我即刻咧我就走去賣咗佢嗰間房，佢老公嗰間房佢。我就斷住所有嘅嗰啲錢嘅供應，我會斷住晒佢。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嗰間屋咧，佢如果佢有嗰個收款憑證咧，佢如果佢唔贈與咧，佢係有權追翻嚟嘅呢啲錢嚇。絕對有可能。姐姐，一定會。你認為你好聰明，你而家反比聰明誤啊！你死緊啊你！我話俾你聽。我覺得我冇咩錯啊。係啊，你冇錯啊！你真係冇錯，你真係冇錯啊！你繼續啊！你繼續啊！你繼續。不做就不是。你繼續咧！你繼續慫恿你老公。越做就越是，懂不懂？我依家大肚，依家準備咩啦？喂，我問你啊，喂，問你啊，喂，呢個世界上面淨係得你一個識生 B B 嘅咩？我問你。但係我老公中意我啊，佢愛我啊，你吹咩？佢愛你個，咁你兩個有咪拉埋你老公出去咯？咁愛啊嘛，咁人哋啲嘢做咩啫？有情飲水飽啊嘛，仲使乜要你碌下房啊錢啊嗰啲嘢啫？嗰啲都係身愛之物啊嘛，你兩個咁愛嗰，咁咪攬埋一齊咯。你食我口水，我食你口水，咁咪飽咯。但係我都要為我未來兩個仔嘅爭啲利益㗎，係咪？你使得出嚟先講。養老嘅女都可以嘅，你激得我興你嘅，我同你講，我兩個老嘢咧，我就走晒個女嗰度，你乜閪都冇你兩個。出面大把老人院啊！你喺度鳩屎賣報紙，喺度鳩芝麻碌鳩登登，係咪鬧明嗰啲人都係咁樣啊？唔係㗎，係得你咁樣嘅啫，你做新抱。2026年啊，呢個現今社會啊，唔係一定係要用仔嚟養老㗎，話俾你聽。我同你講冇，你連上嚟你聽聽嗱，都係嗰啲阿姨連上嚟嘅，你自己走去問問。我唔係阿叔啊！嗱，你走去問問人哋，作為我自己個女，唔通我唔可以買啲嘢俾我女嘅咩？可以啊，我成日都買嘢俾我個女㗎啦。送一套房俾佢啊嘛，係咪？呢個你管唔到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就好似你阿媽乜閪都唔俾你，一啲都唔尊重你。你攞到啲乜嘢過去改嫁過去俾人哋個老公啊？喂，我問你啊，如果你真係有本事嘅話咧，你就去講服你奶奶，乜嘢都寫埋你個名。你冇本事嘅話，佢唔夠膽講噶，我同你講，佢如果佢夠膽講嘅，佢就唔想連上嚟呢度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一講嘅話咧，你唔使旨意同你間家婆好啊。如果你間家婆係搭水嘅，你唔使旨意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唔使旨意得一毛錢，你送嘅你而家話你聽啊，頂你個肺啊！而家話你聽啊，你老爺奶奶已經有條刺喺個心度噶啦。你第日嫁入去，佢乜都會防住你噶。話俾你聽。嗱，呢個小將將話佢以前個女朋友就係咁樣，所以分咗手。佢話嘅唔關我事。佢防住你咧，你就知道味道啊！俊仔你入嚟啊！嚟啊，俊仔！如果以佢多謝你俾我講嘢啊！所以，喂，聽唔聽到？俊仔唔出聲嘅。佢而家講緊啊，你講啊，你好啊，俊。哦，我聽。如果以佢咁嘅性格，佢會幫我養老。我攞條蕉切啊！你講啊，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你講嘢，但係佢聽唔到啊！姐姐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講嘢啊！我聽到俊仔講嘢。喂，聽到冇？我都聽到啊！你講，你放我落去啊！哦，我以為我呢度問題先。你聽唔聽到周圍嘅人講嘢嘅妹妹？聽到我講嘢啊！依家聽到啦，依家聽到啦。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聽到。咁你聽唔聽到講嘢啊？你聽唔聽到講嘢？我聽到啊。我話如果以你咁嘅性格啊，你會幫我養老，我切蕉俾你。